大家好，我係 Takaki， 歡迎嚟到 TKK 開心 share。好耐都冇同大家分享啲小玩意啦，咁呢，慢慢我都捉做咗3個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咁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係一部伊英嘅手提電話，但係我 Hybrid Pro Color。咁呢部機嘅吸引我嘅原因，當然佢就係一部完整嘅5G 手機啦。咁先講下佢有咩特別啦。佢設計，首先第一，一部 Android 手機啦，行 Android 14，CPU 係天璣1080。佢係有紅外線嘅，上面見到大家呢度有個紅點，有 NFC。但係咧就冇3.5嘅耳機插口，淨係得個 Type C 嘅啫。跟住下邊呢個位咧就插 SIM 卡啦，就雙卡雙待，但係咧就冇得插 memory 卡嘅。係啦，呢部冇得插 memory 卡。喺右手邊就有紅色呢個開關鍵，兼埋咧就係指紋辨認嘅。跟住大聲細聲，右邊咧就淨係得2粒啦，冇咗個開關鍵。呢2粒咧就自定義鍵。機背就得單鏡頭，閃燈。2000萬像素，咁由於咧佢呢啲鏡頭好明顯就唔係同你哋市面上嗰啲電話去爭影相有幾靚噶啦，真係掃到碼，所以咧佢都唔需要做到好大個 module， 所以咧係純平嘅，非常好。咁正面咧當然都有前置鏡頭啦，咁咧佢亦都有啲感應器，所以咧佢亦都係支援呢個面容解鎖嘅。咁但係整體上佢都係同大我自己出嘅一路出嘅所有伊英閱讀器咧係大差不差嘅，一樣係本身已經內建咗 Google 啦，跟住你又自己可以 download 自己需要嘅 app 啦。咁由於佢本身係已經係電話啦，可以插 SIM 卡啦，咁佢亦都可以做 hotspot share level 俾其他人用啦，作為一個流動 WiFi 咁樣樣。咁佢之外咧，除咗呢啲之外咧，咁都有少少係因為新版本有唔同嘅，同我之前。咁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咁喺舊嘅版本入邊咧，佢已經有晒呢一啲唔同嘅光暗模式嘅，冷光暖光嘅設定，譬如被窩啊，跟住自定義啊、熄燈啊、朝頭早啊、夜晚咁樣樣。咁但係喺舊嘅版本，即係我上一部嘅B6再之前嘅 B7都好，呢啲預先設定咗嘅咧，除咗中間呢個自定義，當然可以自己喺較下邊嘅冷光暖光各幾格之外咧，另外嗰啲佢已經幫你 preset 好晒㗎啦。譬如我舉個例子，白天有一個叫白天，咁如果喺個 B7 入邊 set 嗰個白天係 set 咗係白光係5格，黃燈即係嗰個色溫係3格咁樣定咗咧。你只可以講啱用你就撳着佢啦，唔啱用都冇辦法，嗰一格就嘥咗嘅。但係喺呢個版本度就唔係啦，每一格咧你都可以自己校嘅。咁其實就等於幾個你自己自定義咗適用嘅場景。咁跟住咧你就可以隨時用啦。當然你亦都可以隨時撳最後邊嗰個默認恢復咧，就將除咗自定義之外，其餘嗰幾個咧就去還原翻。好。開段 YouTube 俾大家睇下佢個殘影技術如何啦，控制得好啦。咁我已經係將佢嗱，咁佢亦都同大部分嘅墨水機一樣啦，有一啲 preset 嘅模式嘅。咁我呢度咧就 set 咗佢做影片模式去處理啦。咁佢嗰個流暢度咧其實都可以接受嘅。咁佢跟機嘅時候咧，其實佢跟機就冇乜嘢嘅，呢一部機跟機係得支卡針啦。一條 Type C 線啦，俾充電啦，跟住咧就送一個透明殼啦、清水殼啦，同埋咧本身個 mon 咧已經貼咗一塊好似磨砂抗反光嘅 mon 貼㗎啦。咁但係咧我就嫌佢嗰個送嗰個殼咧就淨係得一個殼，咁我只喺淘寶咧咁啱已經有呢一部機嘅殼出咗啦，我買咗個呢個，咁冇乜特別嘅，淨係多咗呢個 MagSafe 圈啦。咁手工唔算好，但係
幾十蚊貨仔，啲位係啱嘅。咁啊多咗 MagSafe，咁啊方便我自己嗰啲 MagSafe 支架黐上去，隨時可以用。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 Hybrid Pro Color 啦。好啦，第二樣想同大家 share 嘅咧就係一個手柄，叫做魔派赤兔2。咁啊，大家記得啦，魔派係佢個牌子，赤兔2就係佢個型號啦。咁呢個手掣有咩特別咧？咁佢就係一個新出嘅 For Switch 2代嘅手柄。咁啊，其實一路咧以嚟都已經有好多 third party 嘅手柄 Switch 1代可以用啦。咁嗰啲手柄喺 Switch 2度都用到嘅，但係就有功能缺失。咁當然100% 對應嘅就當然係佢原裝嗰個Switch 嘅 Controller Pro 2代啦。咁佢既然話係100% 支援，咁當然就等於 Pro 有嘅佢 Pro 2有嘅佢都有啦。嗰啲咩Chat Room 鍵啊、一鍵喚醒啊諸如此類。咁佢究竟有咩好過原裝，值得我入手佢而唔買原裝咧？好啦，佢個用料嗰度咧，同大家之前有啲唔同啦。咁大家都知道Switch 個 Joy-Con 嗰啲嗰個冬菇頭係用嗰個磁刷嘅模式去控制嘅，咁啊用得多會甩粉，跟住漂移，唔好。Pro 2個冬菇頭都仍然係用同樣嘅模式嘅。咁跟住大家就會講啦，好習慣個霍爾搖桿，用霍爾搖桿就係用嗰個磁力去控制。咁霍爾搖桿佢嘅好處當然就係唔會有嗰個甩粉漂移啦，但係缺點都有嘅，佢嗰個靈敏度係會低啲嘅。咁所以咧喺呢個遊戲界再出現咗第三個啦 ，TMR 都係磁力，但係個感應就唔同嘅原理。咁呢度就唔講啦。總之大簡單講咧，就你當係再改良一個第三種嘅控制方法，咁就再靈敏一啲嘅。咁呢個咧就係用嗰一套系統去做嘅個冬菇頭。咁如果你實體摸咗呢個咧，你會發覺呢個靈敏度啊、反應度咧係甚至係比Pro 2個手掣好嘅。咁大家會見到呢度咧有兩組嘢啦。呢一個4點我相信係佢未出，亦都可能會出嘅一個充電手柄咗俾佢吸落充電，我估啦。但起碼而家係未有嘅。但係後邊你見到最主要係個拍掣啦。咁拍佢中間咧，佢就係 off 嚟嘅。而家我拍咗呢一邊咧，寫住 NS 咧就係去 Switch 嘅。咁另外嗰邊咧就純粹藍牙。咁純粹藍牙咧就可以駁Android 啊、iPhone 嗰啲手機用嘅。咁另外，如果你淨係買佢嘅話咧，咁啊淨係得個手柄啊，跟住咧就會多一個充電線 Type 充電線 C 口轉 A 口充電線，跟住咧仲有一個呢塊嘢可以換嘅。係啊，我都未拆。咁啊，可以係呢個咁嘅格仔控制嘅十字鍵啦，定真係呢個十字形嘅十字嘅控制鍵啦。咁啊，睇你嘅需要去決定啦。你中意咁樣撳準，即係明顯啲準啲啊。但係如果你係愛嚟控制好似戳招啊嘛，打街霸戳招咁，佢又刮手啲啦。但係你話唔係喎，我唔需要咁明確咁上下左右，反而想戳招戳得爽皮啲嘅話，就梗係用呢個啦。咁呢個去戳招就唔會刮手指啦。咁啊睇自己嘅需要啦。咁呢一個手掣仲有一個額外暫時有得買嘅配件，就係呢個發射器啦。咁你買呢個發射器就等於你冇好多無線嘅
手柄比 PC 用一樣，插咗落去咧，咁佢咧就可以用嗰啲2.4啊，應該係個2.4 Hz 嗰啲傳輸，咁啊快啲降低嗰個延遲，咁就變咗佢都可以變成一個 PC 手柄。咁所以咧簡單啲嚟講，買呢個再買埋呢一粒發射器咧。如果你唔買嘅話，插線啊 ，USB 插線 AC 線嚟嘅，亦都可以駁電腦用嘅。咁咧佢就係一個全能嘅手柄啦。PC 用到 ，iOS 用到 ，Android 用到 ，Switch 亦都全功能對應。咁佢係咩價錢咧？呢兩嚿嘢加埋280蚊人民幣，即係300蚊左右港紙。2/3個鋪2手掣咁啦，鋪2手掣差唔多500蚊嘅初。呢個咧就250幾蚊，呢個要40蚊。咁啊，大家自己決定需唔需要買啦。第三個最近買嘅就係呢一個 Rokit 洛奇啊，譯做中文係洛奇嘅 AI 眼鏡。咁啊，大家都知道，如果有留意嘅，我之前咧都已經有一副 Ray-Ban 嘅AI 眼鏡啦 ，Ray-Ban Meta 出過一部。咁咧呢一個洛奇咧，整體上個形狀咧就咁樣俾大家睇下。不過大家咧就要忍受下佢而家變到好古怪啊，個形狀，都係粗柄嘅設計，都係呢度有個按鍵。咁但係佢同 Ray-Ban 嗰副最大唔同咧，就係呢一個咧，唔知大家睇唔睇佢喐嘅？我喐緊嘅時候咧，呢度咧係會有一個4方框位嘅。嗱，見唔見到係綠色啊？開機。冇錯，佢係有埋呢個光波度，即係可以有文字嘅。咁呢副眼鏡咧，介紹可能已經好多啦，出咗一段時間，香港都有代理 ，CSL 有出。咁啊，香港賣咧標價4200幾，個人建議返大陸買。頭先我都話喺華強北買，記得問鋪頭點解要問，點解要退稅？呢度有講，因為咧我初就咁喺華強北買咧，見到就問3250，就咁見到新機最平可以買到。咁已經差唔多平香港700蚊到啦，因為香港都係賣4200幾，咁你平1000蚊，但係你兌翻匯率咁啊平8嚿水到啦。但係咧跟住咧，我去我平時買帶我呢啲電話啊、醫影嘢嘅鋪頭附近，有一間係科大訊飛嘅門店啦，咁佢都有呢部機賣，佢就賣3299，貴49蚊。呢一間係可以退稅嘅。頭先我話喺華強北嗰啲鋪頭見到最平係3250，冇得退稅，即係你硬掘3250啦。呢個係3299，即係差唔多退翻300幾蚊人民幣。所以我實際埋單咧係2900幾人民幣嘅啫。咁啊反而仲平啲。咁我退稅咧就好簡單啦。買嘅時候同佢講好咗，咁佢要攞你嘅回鄉卡。一啲簡單嘅資料登記好，佢就會俾一張退稅嘅表你嘅，俾埋你。跟住咧，你去過關。咁由於我係喺羅湖度過關嘅，咁我淨係識去羅湖嗰度啫。就係出咗大陸嗰邊關口，咁啊過埋啲免稅，過埋買煙檔免稅買煙嘅，喺未落條橋之前有一個凹口，咁啊動咗塊嗰啲二拉街度話退稅，咁你入去就得㗎啦。題外話講完，講翻呢個眼鏡啦。咁呢個眼鏡咧，你如果買嘅話咧，一開始佢淨係有條充電線啦。佢跟機充電線咧又好慳嘅，佢唔係真係俾一條專用嘅磁吸充電線嚟嘅。呢邊磁吸頭，呢邊咧係 Type C 嘅乸嚟嘅。唔該充電你自己仲要揾條 Type C 線插落去，先可以幫佢充電嘅。跟住冇眼鏡布嘅，冇，有呢一個眼鏡盒。不過呢個眼鏡盒咧，睇下你有冇啦。我都係買咗一段時間先發覺係可以摺扁嘅。好，
跟住咧就係佢本體啦。跟住咧佢就有暫時咧佢有2個 app 出咗。咁如果係 Android 機就好容易嘅，喺 Google 入邊咧，香港嘅 Google 咧就揾個叫做 HiRollKit， 跟住咧亦都可以去大陸嗰啲網站度揾一個叫 Rollkit AI，Rollkit 就係佢自己個品牌名啦。咁如果你係 iPhone 人咧，就當然就係轉 App Store 啦。香港 App Store 就係 HiRollKit， 好易記嘅 HiHK 係咪？香港就用 HiRollKit。跟住翻國內嘅 App Store 就係 Rollkit AI。眼鏡係冇分香港版、大陸版嘅，除咗保養嗰啲啦，當然都係咁用噶。佢所有嘅機能咧，因為都唔係喺部機度嘅，都係靠你睇下你駁邊一個 app 嘅啫。所以咧，佢就分開咗2個 app， 咁你就自己決定駁邊個 app 啦。咁不過你每次轉 app 咧都要重新配對過一次嘅。我揀咗配HiRollKit， 咁你下次開機開翻藍牙，咁佢當然直接就又係開 HiRollKit 咧，就當然唔使又重新由零 pair 過啦。但係我想轉做 Rollkit AI 就要啦。咁因為2個 app 令到佢個功能咧係有少許唔同，所以係值得大家2個 app 都 download 落嚟 keep 住喺個機入邊嘅。咁啊，先講下點解我副眼鏡會變到咁古怪先啦。幾樣嘢嘅，第一，呢一副眼鏡佢嘅特別咧，同我副 Ray-Ban 就係呢個有彈弓嘅，大家見到個鼻。咁但係成也彈弓就敗也彈弓。Ray-Ban 嗰副冇彈弓，初一買翻嚟咧夾頭好緊要，結果咧我自己咧就唔怕死，攞個眼鏡盒夾硬掙到佢闊咗，跟住就攞風筒吹，咁等佢個膠稍微軟咗，跟住就掙住咧，慢慢個變形啊，咁啊牙闊啲，咁就變咗唔夾頭啦。咁呢副好明顯，因為有彈弓咧，係冇可能用呢樣嘢嘅。咁但係亦都有佢個好處嘅，佢有呢樣嘢，佢就本身就相對冇咁夾頭啦。佢就冇咁夾頭嘅。但係咧，呢一副由於佢係光波度啦，本身嗰塊鏡咧係有埋嗰啲綠色嗰啲 mon 嗰啲顯示喺入邊啦。冇得換鏡片，唔同 Ray-Ban 淨係得聲嘅，就可以拍咗佢塊鏡換自己啲近視眼鏡落去。佢咧就反而係用第2個產品，佢原裝咧就出一塊呢啲咁嘅一個咁嘅框，上邊嗰條黑色邊啊，跟住下邊魚絲呢個半框，咁啊就用磁吸，咁啊好似我而家配咗副眼鏡，就磁吸落去佢呢度。咁咧就可以解決到近視個問題啦。咁如果大家配呢個眼鏡片咧，第一就可以買佢呢個原裝呢一個嘅框啦，即係呢個黑色呢條邊呢個啦。咁就大概係100蚊人民幣左右嘅。配鏡嘅時候記得問一問，你係要配自屏鏡，呢個係大陸嘅用語，我唔知喺香港點用，因為我呢副咧就喺淘寶度配埋嘅個鏡。咁咩叫自屏鏡啊？咁大家會知道啦。我近視呢副普通近視眼鏡，後邊呢度係彎嘅，其實咧前邊呢一邊都係彎嘅。自屏鏡咧就唔係啦，呢度係彎嘅，但係前邊呢度咧係要平嘅。點解啊？因為如果係普通呢啲眼鏡片，前邊呢度係彎嘅話咧，呢一副鏡嗰個入邊嗰個原裝嗰塊鏡片咧，呢一橛係平嘅嚟啦，完全100% 平嘅。一塊彎嘅鏡拍落去咧，咁佢就會兩邊翹啊，所以就要特別配呢種叫自屏鏡，前邊係平，後邊先係彎拍落去。咁有幾個 option， 即係喺淘寶度有好多 option 俾大家揀嘅。咁有啲就係你配鏡，佢已經送埋個非原裝嘅框，咁佢自己 3D 打印啦。有啲就唔係 3D 打印個框吸上去，
就用一啲少少配件，譬如等你扭要用螺絲上落去，咁啊冇咁易甩落嚟啦。咁啊，大家自己決定啦。咁我自己咧就配咗近視加散光加變色鏡，係啦，都係嗰啲就咁。但係咧又有一個問題出現啦。佢首先第一呢個係彈弓夾比啦，再加上呢塊鏡，再加咗我呢個近視眼鏡咧，佢喺前邊咧就相對比較重啦，即重量就集中晒喺前邊，所以我好容易咧就會咁樣瀡落嚟啦。於是我就加咗第一對額外買配件啦，就係呢一個彎嘅呢一嚿啦，套落去。咁其實就戴咗上去咧，就箍住個頭，等佢唔好瀡啫。最主要第二個配件就係呢塊嘢咁嘅古怪嘢啦。咁佢個設計咧，初咧就其實同Ray-Ban 嗱呢副唔係啊，但係我只係個Ray-Ban 咧喺呢個位咧，同呢一副一樣，都係有個喇叭嘅，就喺下邊呢度咁啊，走啲聲出嚟。咁佢就個角度又唔係向住耳仔啦，微向啦，但係又會向出邊散出去啦。咁啲聲第一就漏聲俾人哋聽啦，第二就自己聽唔夠大聲啦。於是咧就出咗呢個咁嘅配件啦。佢呢度咧就呢度個底咧，大家見到其實呢度凹咗入去啦。呢度中間其實通空嘅，好似呢度一條管咁樣嘅。個管個底咧，呢個頭咧就對住個喇叭，等啲聲嚟到呢度傳入耳仔。第一啲聲就冇咁漏出去，第二啲聲就集中翻喺個耳仔度啦。咁聽嘢咧就會清楚好多啦。咁呢兩樣配件，咁如果你哋都有需要用到呢兩樣配件嘅話咧，尤其是嗰個後邊嗰個咧，我會發覺其實都唔係好拆嘅，尤其是呢個聽呢個。佢係用彈性啲橡膠咁樣懟落去啦，咁啊都幾攣氣嘅，要幾緊下。所以佢本身除咗原裝，除咗有呢個近視嘅配件，原裝仲有3個配件。第一個就係太陽眼鏡，一個夾板咁吸喺前面。咁我配咗變色鏡，我覺得唔需要啦。第二個配件充電盒。咁呢一個咧，原裝送嗰個咧，就一個乜嘢都冇普通嘅眼鏡盒，但係佢亦都有一個配件出咗，係一個原裝嘅眼鏡盒。咁啊，圓啲嘅硬身嘅，揭開咗之後咧，呢度咧就唔係咁隨意俾你擺嘢，就有嗰個眼鏡比個形狀，再有個接觸點，咁你要拍落去，咁佢掂到個接觸點咪充電咯。咁我最初都有考慮買嘅，但係而家就唔考慮啦，因為咧我個髀咁安晒呢啲嘢咧，就擺唔到落去嗰個㗎。我每次擺就要除完就安咧，實在唔方便。我情願用呢條繩一搭落去，跟住呢度插個尿袋，跟住主體塞翻入個眼鏡盒就算啦。咁啊，所以如果大家用呢副眼鏡都會諗住會用到呢啲配件咧，就唔好嘥錢買個眼鏡盒啦。如果唔係你要除來除去，一係你就嘥咗呢啲配件，唔會捨得，即係咁每次逐次咁樣安翻上去。一係你就嘥咗個眼鏡盒唔會用。反而佢第3個配件就有大家可能會有用嘅，就係好似一個 AirPod。大家幻想一個 AirPod， 一個盒入邊揭開有2個耳塞，嗰2個耳塞其實就係2粒迷你尿袋，磁吸嘅，拎一粒落嚟就磁落去呢個位度，跟住你就可以充電啦。用完掹翻落嚟插第2粒，就係咁啦。咁呢一個就係我會反而覺得呢一個反而我會買嘅。咁當然啦，呢一個官方 official 咧就仲未推出，未正式發售嘅。咁坊間有好多人咧就出咗唔係呢隻款，咁啊一粒電有啲出到1000 mAh 咁樣，就咁就黐落去，咁大家亦都可以諗下有冇用，有冇需要，係啦，就用 third party 嘅，亦都有。講翻副眼鏡，佢同 Meta 嗰啲好接近嘅，一個大體上都係嗰啲你同 AI 傾偈，不過佢就多咗文字啦。
但係都多咗文字之後咧，佢亦都可以做到多咗好多嘅翻譯嘅嘢啦。我講中文，你講英文，佢聽到將佢翻譯成中文，顯示喺呢度。咁呢一個 Rokit 喺呢一個時間出咁多眼鏡，因為我起碼見到有 Rokit 啊、INMO 啊、夸克啊，同時間都有出呢啲有屏幕嘅 AI 眼鏡嘅時候，點解我揀咗佢咧？因為最主要呢一副係 support 廣東話嘅，我講廣東話，佢識講廣東話，仲有佢係識港式嘅廣東話。我最明顯，即係我點樣叫佢港式廣東話，就係可以中英夾雜嘅。我可以講 Hey Rokit，幫我 check 下今日天氣，咁佢係可以做到嘅，唔使一定我會有，因為大家都知道啦，香港人好多時有啲位係唔覺意習慣性地夾咗啲英文字入去嘅，要講純英文或者要講純廣東話，反而就有陣時仲棘咳嘅，仲甩咳嘅，佢搞得掂。咁我頭先講啦，佢有兩個 app 啦 ，Hi Rokit 同埋 Rokit AI 啦，兩個咧係有唔同嘅，一個咧係大陸版，大陸版嗰個咧功能強啲，有啲咩唔同？我而家即刻講啦。第一，Hi Rokit 香港版支持俾錢嗰 part 係對應香港支付寶嘅啫，而 Rokit AI 係大陸版，佢所以咧佢支持嘅係內地版嘅支付寶，唔可以撈亂嘅。第二，香港版嗰個行嘅 AI 模型可以揀 Microsoft AI， 可以揀千問。如果你唔喺香港，即係唔係內地啊，去咗台灣啊、美國啊嗰啲地方咧，或者當然喺香港行 VPN 咧，佢就會變成咗 ChatGPT。而喺內地版咧，就會俾你揀嘅會有千問，會有 DeepSeek 同埋會有豆包，行個 AI 大模型係唔同嘅。咁另外香港版佢支援導航係行 Google Map 嘅，佢淨係最簡單可以講聲，同埋咧淨係得條綠光轉左轉右冇噶啦。如果你係內地版，駁咗內地版，佢行嗰個地圖會係高德，同埋咧會喺呢個 mon 嗰度咧，直情出嗰個細地圖，真係有個地圖喺入邊嘅，就唔係淨係有條路線咁樣一條直線跟住轉左，一條直線轉右，唔係，佢有埋幅地圖嘅。跟住香港版暫時未有嗰個 AI 商店，內地版有嘅。咁所謂嘅 AI 商店其實就唔係買嘢嘅，係一啲 AI 嘅功能。咁你開咗撳咗佢就會有嘅，譬如佢有啲例子就係愛嚟問睇下碟餸，佢用 AI 去認，跟住咧佢就會話俾你知你呢碟餸個卡路里係幾多。又有一個咧係愛嚟等你望下碟餸，佢就會話俾你知碟餸點煮。咁一啲咁嘅AI 嘅辨識嘅 program 啦，我叫喎。咁咧呢個咧暫時亦都只係內地版先至有嘅，香港版嗰個 app 係未有嘅，或者國際版啊，或者稱為。咁所以咧，而呢個電話眼鏡係既然兩個 app 都 support 可以同時存在，只係睇你將佢拎落去邊個嘅時候。所以我哋兩個 app 都 download 晒，兩個 app 都安裝晒，就睇你需要用咩嘢嘅時候就駁邊個啦。咁我自己個人建議咧，平時除非你係好需要不停咁去導航，我會建議你係喺香港駁香港 app 嘅，因為導航雖然冇咁好，但係你俾錢用翻香港支付寶啦。如果你諗住愛嚟某程度上愛嚟曬下自己啲高科技嘅話，
但係咧最主要就係我發覺我用 AI 問最常問嘅係天氣之類嗰啲咧。如果我係駁咗內地個 app 咧，佢只會將香港嘅天氣就變成咗一個你問我全國某一個城市嘅天氣一樣，佢就會講最高氣温幾多，最低氣温幾多，咁就冇噶啦。但係如果我用翻香港版嗰個 app 或者國際版咧，用 Microsoft AI 嘅咧，佢咧就會好詳細嘅 local 啊，今日最高氣温幾多，最低幾多，有啲乜嘢嘅天氣展望，會唔會落雨嗰啲，佢就會講得詳細清楚好多嘅。第一，第二，可能個 server 行嘅路線唔同啦，所以咧我喺香港行香港版咧問出嚟啲嘢個答案咧係出得快少少嘅，但係當我帶到翻內地咧，就當然喺內地嘅時候就冇呢個延誤嘅，但係喺香港咧就會行得慢啲嘅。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喺香港我就會駁香港嘅，即係嗰個 HiVolKit。如果我係翻內地咧，我就會轉去行 Volkit AI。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建議啦。咁暫時玩咗一段時間，最覺得唔好嘅地方就得粒電，同埋我呢塊鏡呢一邊啊，左邊塊鏡係有少少問題嘅配得。粒電就冇得講噶啦，佢個電力咧，我可以俾個參考大家啦。就係我4點鐘鬆啲帶起佢，插滿電帶起佢，淨係我嚟播歌，冇乜特別去用佢個 AI。途中電話可能會有啲 message，咁佢會彈出嚟 pop up 嗰個 notification 啦。但係我都冇特別再用佢嘅，我主要係用嚟聽歌，聽到6點零鐘，即係3個零鐘之後咧，佢就得翻4%電，咁佢就玩晒㗎啦。咁所以咧充電係一個功能要注意嘅。咁但係你用火牛電線嗰啲去充電咧，大概20分鐘咧，佢就會充翻滿㗎啦。因為電係好細嘅啫。咁第二個就係我自己嘅問題啦，可能我揀嗰間淘寶店配個鏡配得唔好啦。呢一邊咧係好實淨嘅，但係呢一邊咧係配得唔好嘅，大家見到啦。咁我都唔知係啲咩，咁可能我要慢慢再研究一下啦。咁今日嘅分享呢3件產品，有興趣可以留言同問下我嘅。咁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拜拜。